哇！呢隻 Back Bay 54咧，我都期待已久啊！咁啊，最終都入手啦。咁雖然我已經有 CQ 嘅39.5啦，但係唔同嘅風格嚟嘅。即係點解我咁想要咧？係一隻好有勞力士原著嗰種味道啦，行翻嗰個時代嘅叫中裝啦，而家叫做嗰陣時嘅 full size 啦，都係一隻 Submariner 嘅類似係致敬復刻啦。咁啊，37mm 啦，11mm 嘅厚薄啦。咁啊，一個都突突地嘅弧形雙層嘅藍寶石玻璃啦，細嘅龍頭的啦 ，Q dial 啦，金字啦，個潛水圈頭20分鐘唔會再有黑度啦，分鐘黑度啦，咁亦都唔係金字啦、銀字銀面盤啦，咁啊秒針係波板燙針啦，咁對於已經玩過 Back Bay 58，玩過 Back Bay 41，玩過 Back Bay 嘅 Jubilee 或者叫50帶啦，咁對比之下咧，如果你講最靚、最華麗、最吸引我咧，都依然係 Burgundy 嘅5G 帶嘅，但係我都唔記得咗點解嗰陣時我會賣咗佢啦。咁啊，可能覺得嗰陣時我太多勞力士嘅潛水錶啦，或者類似咁嘅豪式殼啦，有 bezel 嘅錶啦，咁啊變咗就大機會唔算好多，咁啊最尾放咗佢。咁但係要講一隻真係好平民，但係有原著勞力士味道嘅潛水錶咧，老實講起價錢已經去到好實惠㗎啦。咁啊都係2萬零蚊咧會有一隻，當然定價係有啦，但係你去水貨鋪買，咁啊絕對有一個合理嘅折讓嘅。咁如果等二手仲係往往會有呢個驚喜添。咁原本我都諗住等二手嘅，講真。不過等唔到啦，等咗幾隻咧，有時猶豫不決咁啊，幾次都俾人捷足先登啦，咁就冇怨啦。咁啊睇在都唔係爭上好多錢嘅差距咧，咁啊不如買全新啦。雖然分別都唔大嘅，其實咁好大咯。即係如果你話喺即係近呢10幾年咧，即係雕台出 Back Bay 到而家咧10幾年啦，你係冇諗到佢最尾可會做到一個完全體啦。就係咩叫完全體咧？就係即係一直以嚟咧，雕台咧 Back Bay 俾我感覺咧，就係永遠都做唔到最終極嗰個版本俾你，直至到有 Big Bay 58。但係咧點講咧，佢都係略然爭少少啊！爭少少係咩咧？佢唔會做過好似而家 Back Bay 41個 monochrome 嗰個全銀字嘅黑圈啦，跟住咧 dial 咧嗰啲字全部都係銀色嘅字啦，針都係銀色嘅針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如果咁樣做咧，其實係無疑咧係對於勞力士嘅實際好大打擊嘅，因為基本上佢都係類似咁嘅機芯嘅格局啦。我意思即係都係佢係藍油絲，我哋直油絲，我哋都係300鏈，佢係30鏈，大家都係無卡度嘅擺輪嚟操控佢嘅快慢微調啦。咁啊規格上咁雷同嘅話，雖然可能有別於人哋嗰個超級天文台認證咧，係比勞力即係比雕台嘅天文台認證咧係有少少些微差距。但係老實講，呢啲些微差距咧，對於如果你手上邊咧係超過3-5隻錶嘅你咧，其實係分別唔大嘅。咁啊最大可能就係銀碼上啦，同埋保值程度。咁啊撇除呢樣嘢咧，咁而家一隻嘅 No Day 10咧已經要去到，我諗全新入手起碼都要8萬幾9萬蚊啦。咁啊二手價都要7萬零蚊嘅話咧，咁我寧願用翻佢冇10分一嘅8至7分一咧買一隻啊，冇8分7分一嘅，即係用5分一價錢或者4分一價錢咧買一隻，都係有血脈相連嘅潛水錶好過啦。反正呢啲錶都唔係日日戴，即係日日戴咧，我覺得撈得嫌悶啲啊。我寧願玩下 CQ， 咁啊玩下同佢一樣 size 嘅37mm 嘅 Grand Seiko SPGW， 好似仲興奮得多。咁 so far 當然啦，乜買翻嚟梗係唔會有啲咩投訴啦。咁啊，我聽得最多咧就通常係個龍頭啦，話太細啦。但係自動錶龍頭你又唔係手上鏈，又真係使唔使咁大咧？咁我相信而家嘅科技唔需要用太大嘅龍頭，都做到200米防水，咁啲點應該都不用懷疑㗎啦。而20mm 嘅 lug size 咧，亦都方便好多
會尼龍帶啊、皮帶、膠帶或者好多唔同嘅 OEM 帶嘅。咁而個 T-Fit 咧，亦都係即係每一次咧，我好記得我買隻 Back Bay Pro 同埋隻5G 帶嘅 Back Bay 紅圈咧，都係用上呢個嘅 T-Fit 嘅 buckle 啦。咁每次望到咧，都會諗翻起勞力士嘅，因為佢唔敢話佢同勞力士完全一樣，但係其實用上去嘅方便程度同埋嗰個觀感咧，咁啊其實冇10足10都有90嘅啦。咁變咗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話講最高嘅性價比，咁又可以縮埋落去3袖度，咁個 size 啱啱好咧，啲嘢錶真係好唔錯。即係無論係喺個 spec 規格上邊，喺張紙面上邊有幾好，或者戴上手有幾好咧。如果大家中意一啲斯文錶，但係略嫌咧，嗱，其實呢個打磨都好靚啊，個倒影啊，望唔望到啊？雖然佢唔係 Swarovski polishing 嘅，但係佢嘅打磨唔會比佢大佬勞力士差嘅。雖然咧，即係啲嘢錶你問到啱啲咩人咧，就係想要玩斯文錶，但係略嫌斯文錶嘅機動性啦，同埋防水性能唔夠好，同埋個樣子比較可能係呆板得滯啊。咁又想要啲活潑啲，但係又可以遮喺3袖度，可能又或者啱啲14.5cm 手腕，咁我就16.25啦。咁但係戴上手比例上都係 OK 嘅。咁嗰啲人咧，咁就非常啱戴呢隻錶啦。係咯，好多時咧，我發覺我拍親啲錶咧，因為我手腕咧望落去好幼啊。但其實如果反轉咧，倒轉影相咧，其實隻手腕就唔係想像中咁幼嘅，因為有翻咁上下身高。咁但係往往咧，我相信好多留言嗰啲咧就會話係，我相信嗰啲一定係大隻佬嚟㗎啦，或者天生雙骨嗰啲啦，就會話，唉，呢隻咁嘅百力之手戴上手好似女人手或者唔好睇咁。當然啦，啲留言咧我睇到都當睇唔到㗎啦。咁即係等於我天生係6尺幾高，我唔會望到5尺幾嗰啲人話，唉，呢啲咁矮嘅都係唔好睇㗎啦，男仔。咁我唔會咁樣話人㗎嘛，即係有啲天生嘅嘢，我唔想，你都唔想㗎嘛。所以咧，嗰啲留言咧，我完全當睇佢唔到嘅。所以無論我戴嘅係37mm 嘅錶啦，或者係46mm 嘅 Big Pilot 或者44mm 嘅 Panerai 咧，我心情咧都係好愉快嘅，因為自己使咗嘅錢戴喺自己手上邊咧，一定係開心嘅。如果唔開心咧，就唔會花錢落呢啲咁嘅昂貴嘅奢侈品度啦。因為坦白講，佢係毫無價值嘅。咁今日咧講到呢度啦，就係想分享下最近入手嘅一隻 Back Bay 54啊！唔知大家點睇咧？啲嘢錶好似個熱潮咧，喺香港或者亞洲嚟講咧，好似冇嗰陣時紅圈咁引起咁大討論喎。但係外國咧，我見到反而中意啲錶嘅人咧，就相對地多啲嘅。咁可能咧，往往咧，即係亞洲人可能中意戴大錶啦，鬼佬反而係唔介意戴一啲 size good fit 嘅手錶咯。真係唔知。講住咁多先，咁啊戴多一排再分享下佢嘅日用感啦。多謝各位，祝大家有愉快週末，拜拜。